係啦，如果唔想吸收咁多糖分嘅話咧，咁啊最好就梗係 DIY 啦，自己整啊。咁所以咧今日請嚟啦，身邊呢位咧就係註冊中醫師啊，嚴坤立醫師嘅嚴醫師，你好。歡迎你，嚴醫師。你今日會教我哋做一個咩嘅自製飲品啊？嗱，今日咧我會教大家咧做一個咧好啱呢個季節飲嘅一個代茶嚟嘅，佢就叫做無花果潤肺茶。我嘅材料就喺度啦，可唔可以介紹下啲材料咧？係啦，佢材料咧就包括有啦無花果、雪梨乾同埋甘草嘅。係啦，咁其實佢哋有咩咁好啊？呢幾款三嘢。嗱，首先啦，無花果咧佢本身咧就有呢個清肺潤肺嘅功效喎，而雪梨乾咧就咁啱就係清肺潤燥。如果兩樣嘢加埋一齊咧，就好適合呢個季節啦。如果你皮膚乾啊、喉嚨乾嘅人飲啦。咁另外啦，甘草咧佢本身有利咽生津喎。咁如果你成日喉嚨確確地有啲咳嘅話咧，咁就好啱呢個季節。係啊，啱而家啦，啱我啊！我想問係咪執到落去啊？使唔使要做啲咩點樣要整啊？其實咧就咁倒落去煲就得㗎啦。不過如果喺屋企咧，最好就剪開個無花果先。我都見到呢個無花果好大嘅，係呢啲我最叻嘅。剪咗佢係咪會出味啲咧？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我哋剪開個無花果之後咧，就會容易煲得出味啲啦。咁咧就可以完全滲透喺嗰個湯嗰度。其他嗰啲都擺上去就得。冇錯冇錯。呢啲無花果好似好味咁樣。係啊，呢啲係美國嘅無花果。會唔會好甜啊？因為無花果又好甜，咁呢個雪梨又好似好甜。超標啊！會唔會超標㗎？其實一般嚟講啦，好似雪梨啊呢啲咧，或者無花果咧，一般佢每100克嘅含量咧，糖含量係唔超過16克嘅。咁咧，如果好似呢度咁樣咧，用呢個份量嘅話咧，咁其實咧呢度咧每樣材料咧加埋只有5克糖嘅啫。加埋我哋煲咗稀釋之後啦，大概係4杯水，其實每杯水咧都可能都係得2到3克糖嘅啫。哦，咁我想問咧，其實呢啲嘅即係材料有冇話咩嘅體質嘅人先至啱啊，或者任何人士都啱嘅咧？其實嗱，好似呢款代茶咁啦，係特別適合一啲啦陰虛或者燥熱嘅人飲嘅，因為佢本身比較滋潤一啲。咁但係咧，如果相對比較濕重，例如你會成日有水腫啊，或者係咧之後朝早起身啊會面腫嗰啲咧，咁就唔係太適合啦。咦，咁啊適合你喎？咁適合啲咩人士飲咧？呢個？一般嚟講啦，如果係成日皮膚乾燥或者成日咳咁樣咧就啱啦。啱你喎，咁啊啱我飲啦。咁呢個要煲幾耐嘅其實？呢個啦，一般咧，如果你煲滾咗水之後，用1000毫升水咧，大概煲35分鐘就可以飲嘅。咁可唔可以即係煲完之後，跟住擺落雪櫃度凍冰冰去飲？咁仲好味啦。嗱，其實咧，一般咧呢啲咧煲過嘅嘢咧，佢有一個化學成分。如果凍咗之後咧，本身咧就會唔係幾好嘅，會產生一啲對身體有害嘅物質。加上咧，其實中醫嚟講啦，唔好飲太多凍嘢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損傷脾胃㗎啦。即係要 keep fresh 啊，係啊，即係煲咗就即刻飲咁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即係坊間都有好多啲嘅有呢個中藥材成分嘅飲品啊，有咩24味啊、青蒿草啊。咁飲呢啲嘅話，咁其實我哋有啲咩要注意嘅咧？咁其實咧，一般啦，好似你咁講嘅常見嘅一啲坊間嘅中式飲品啦，例如24味雞骨草咁咧，其實都要留意翻佢寒熱嘅偏性咧，啱唔啱自己體質嘅。咁好似啦，原本咧24味或者雞骨草咧，佢係偏於比較苦寒一啲嘅。如果你長期飲用嘅話咧，本身你體質係冇事嘅，但係因為過分寒涼損傷嘅脾胃咧，調翻轉咧就會搞壞個身體，令到個身體咧更加差啦。咁清涼茶嗰啲咧？其實咧，一般咧清涼茶嗰啲咧都有分好多種嘅。如果太過寒涼咧，因為其實人係需要活動嘅，特別係秋冬天啦，我哋需要陽氣嘅溫暖。如果咧過分寒涼咧，就會對身體咧都係有損害嘅。咁係咯，但係如果長期啦，如果我哋成日都會因為好飲而飲好多咧，咁係好飲㗎嘛？係啦，就飲咗好多唔啱自己體質嘅飲品嘅時候，咁點算啊？係咯。咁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一般長期飲一啲唔啱自己嘅體質咧，係會引致有啲反效果嘅出現嘅。好似咧本身比較寒性體質嘅人咧，如果飲過分清熱嘅嘢啦，我啱講過會損傷脾胃，咁只會令身體更加差嘅啫。調翻轉啊，如果有啲人成日熱氣，佢會飲一啲比較溫補嘅，例如紅棗啊、杞子咁咧，佢調翻轉會令到個熱更加犀利，就會好容易口舌生瘡啊、熱氣咁樣啦。咁我同埋我都想問啲嘢咧，就係即係如果譬如有時即係想去水腫啊，即係飲啲呢啲嘅飲品咁啦。咁如果譬如我平時空肚飲嘅話，咁得唔得咧？定係？咁其實一般嚟講啦，平時咧，如果我哋空肚朝早空肚咧，其實咧一般咧就唔係適宜飲一啲咧比較有濃度嘅一啲飲料嘅。即係譬如呢啲就算唔算係叫清清地嘅咧？呢啲清清地咧，其實咧，但係因為佢始終都係煲過啦、濃縮咗啦，咁所以咧一般咧最好就唔好空肚飲啦。咁要小心啲。係喎。咁其實咧呢個飲品咧，其實都好啱咧。我哋即係好似我呢個體質啦，喉嚨咳啊，或者成日有啲痰啊，最緊問清楚啲醫師係啦，同埋皮膚乾嘅咁啊。如果啲觀眾咧想飲嘅，不妨考慮下呢個飲品啦。